今日終於都試到喺 Manchester Ghost Kitchen 嘅中輝燒味啦。之前聽人講佢哋啲燒味好早就賣晒，咁我今日大概2點嚟去到啦，啲燒肉咧就已經冇晒啦。大家咧可以 join 翻佢哋嘅 WhatsApp group， 咁如果有啲咩賣晒咧，佢哋都會喺嗰度話俾大家聽嘅。咁落咗單之後咧，我都有同老闆傾咗幾句啦。佢話佢喺香港中輝過咗嚟英國之後，曾經咧喺倫敦打工，咁後尾見到曼城呢邊有機會咧，所以就上咗嚟開鋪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叫做一個油雞叉燒飯同埋一個油雞燒鴨飯。我諗大家隔住個 mon 都可以睇到啲燒味有幾正。我哋食完之後覺得好好食，所以呢，最後決定買一隻玫瑰油雞返屋企。大家如果中意食燒味嘅話，就一定要嚟試下啦〜